好，歡迎大家嚟到呢個我哋嘅青少年團契裏邊嘅一個音樂分享會。咁好可惜咧，我今日咧就唔可以出現啦，因為我實在係請唔到假。最後我先知道我要翻工，咁就係啦，唔好意思。咁但係咧，我想喺呢度咧就歡迎大家啦。咁另外就係想多謝一啲人嘅。咁你等我陣啊，我驚我呢個多謝漏咗。咁第一就係我多謝 Jamie 同埋少少啦。咁多謝佢哋兩個嚟到我哋當中去到幫我哋表演啦。我喺少少屋企，咁但係咧我睇到佢哋練習咧係好認真，佢哋都係好勁嘅。你哋陣間就會睇到佢哋究竟有幾勁，有幾夾㗎啦。咁咧，另外咧就係我想多謝阿師啦。咁阿師係今次嘅呢個音樂會分享會嘅統籌啦。咁另外就係多謝 Louis 啦，Louis 係我哋今次嘅 MC 啦。咁我亦都想多謝 Covalent Band 啦。咁係佢啱啱同我哋敬拜完啦。咁另外就係多謝阿寶欣啦，寶欣佢淨係會幫我哋做 PowerPoint 嘅，佢幫我哋撳送敬拜裏邊嘅歌詞。咁另外就係多謝信傑嘅，咁信傑咧就係負責今次嘅音響啦。咁亦都好多謝Carol 嘅，咁其實 Carol 咧佢係我同佢溝通咗好耐，咁亦都佢好幫手，咁亦都幫我哋安排咗一個好好嘅場地，咁亦都想多謝喺呢個借呢個機會多謝佢嘅。咁當然最後嘅係想多謝你哋每一個出席嘅人，因為冇你哋嘅支持，咁就冇呢個音樂會。係啦，咁就我唔講咁多啦，咁就希望大家 enjoy 一陣間嘅音樂分享會啦。我將時間交翻俾 Louis 先，唔該晒。